到個飛機同落飛機啦，我哋今日嚟食沙律啊，喺邊一度沙律啊？呢度係佐敦嘅沙律啊！第一次嚟食啊！我啫好啦，大家，我哋而家就斟嘢飲。好啦，我而家就飲檸檬茶啦。哇，勁難飲啊！有啲酸，怕係甜過冬甩㗎，大佬。跟住飲呢個粟米湯啦，大家俾大家睇下呢個粟米湯，湯就係咁嘅。哇！而家開始試飲我哋嘅粟米湯啦。哇，好熱！佢幾好飲，好有粟米味。同埋你做咩行過嚟先？你雞㗎？有個粟米喺入邊嘅，佢都唔錯。推介5粒星，5粒星我覺得比4粒星。OK。好，大家我哋而家就會試食披薩啦。好啦，而家切緊，準備食，喺度啦。得啦。有啲似雪啊，有啲番茄汁。有啲芝士啦，番茄。好啦，大家我哋而家就試呢個咁嘅披薩啦。呢度係有啲腸仔咁樣一塊塊。係啦，而家就開始試。煙肉。茶都係芝士好好啦。佢呢塊嘢好，即係好似嗰啲豬肉乾咁樣，係好好味喎。佢有加埋啲番茄落去，所以好好味咯。呢個我覺得5分會俾4分。我哋今日就試食呢個肉醬意粉，唔好搶啦。肉醬意粉，冇錯啦，大家睇落去好似唔錯，但係啲色好似有啲淺淺地啦。咖喱意粉，開始試食啦。肉醬嗰啲肉好多，但係其實唔算係醬咯，就係啲湯地嘅。好似係好多嗰啲肉咧，但係個醬唔係好似醬，不過好唔錯。個麵個質地好好，質地好好嘅。呢個5分我俾4分，因為都 OK 嘅，唔錯。咁痛咩真係？好攰啊！我肚嘔啦！你食咗啲咩咁滯啊？我食咗太多嘢啦！ OK，咁你自己搞掂啦嚇，我做先啦。